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分享嘅呢，就係我幾個月前買咗嘅陶瓷內膽嘅電飯煲啦。咁係好巧合嘅情況下呢，我行商場嘅時候見到佢嘅，咁見到佢做特價嘅時候呢，望下望下，跟住買咗啦。咁我呢，就一直係10幾年都冇用電飯煲嘅，係蒸飯嘅啫。因為我唔中意啲有塗層嘅內膽嘅電飯煲啦，咁因為我又覺得哇咁貴一個電飯煲，仲要係即係成日擔心啲塗層咁樣咧，同埋咧見到一般家庭都會成日要換個內膽或者要換電飯煲咯，我覺得好唔值得咯。同埋最擔心就係啲塗層嘅問題啦，咁樣咯。不過呢個當然係我自己個人嘅選擇啦。咁同普通電飯煲一樣啦，佢都係有個杯，有個量杯啦，同埋一個殼咁樣咧，就跟住咁樣嘅。咁買嘅時候我都有問呢，我都會擔心會唔會煮飯好耐啦。咁原來個 sales 當然講得快，好快啦。咁就佢話20分鐘。咁但係翻嚟煮飯，通常我哋煮飯呢，就3個人嘅份量嘅話呢，都要大約35分鐘至40分鐘咁上下嘅。咁呢個時間我覺得可以接受，同埋都我覺得都快嘅，同埋好似同普通電飯煲差唔多啦個時間。咁同埋咧會擔心黐底呢一個問題咧。咁我哋當初咧就會係一煮好咧就即刻去添飯啦，就滗起啲飯咁樣咧，驚黐底會好多飯焦啦。咁原來後尾用下咧，發覺原來咧由佢咧係擺耐少少，焗耐少少咧，反而冇咁黐底喎。係啦，咁黐底嘅數量初好快脆不起嘅時候咧，會有飯焦咁樣啦，咁就會有飯粥食啦。咁日日有少少飯粥食，半碗仔飯粥食，咁都好開心，好香口。咁食下又會擔心熱氣咁樣啦。後尾咧原來發覺咧係焗耐咗，即係佢熄咗火之後有佢保溫咁耐啲咧，越耐咧原來啲飯咧就反而冇黐底喎，即係反而唔使食飯粥咁樣，我覺得都幾滿意，同埋煮出嚟啲飯咧幾好食嘅，粒粒分明咁樣啦，我覺得都幾滿意咁樣咯，係啦。咁我就覺得我買咗呢個飯煲咧都幾開心幾滿意，所以分享俾大家。好啦，今日講到呢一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